かな。整一個簡簡單單炒米粉，好快呢，用刨皮呢、這個
咧，嗱，我哋其實同佢對切，我諗咁樣兩下啦，咁又幾好，係咪？好，菜完成，跟住就蒜啦。炒米粉的料，是不是浸了水了、又沒什麼了，熱水已經很少了，還有你裝了很少了，是嗎？很多，
時間咧，就用暖水浸下。是啊，個禮物飯就是之前的禮物飯。咁咧，陣間將佢切一絲絲，就可以炒米粉。出貓咧，即係做媽媽最多呢啲嘢，咁就唔使煩。或者等佢真係firm曬先至煩，咁就唔怕佢煮。
家平時多唔多買洋葱咧？要好多時候十次有八九次都有洋葱。洋葱每一邊揀個餸，俾佢做下配搭，真係好有益。希望大家有參考到。記得九點鐘睇片啊，大家。咦，撳唔翻個留言出嚟咧？早晨啊！早晨，早晨，一邊睇一邊準備翻工，冇問題啊！哇，但係大家都係早餐咧好簡單咧，我整咗 scone， 整 scone 有 yogurt， 咁就好夠啦。食芝士飲奶，咁所以就可以將個時間撥曬落去整 lunch 同埋。然後頭先坐喺度 hea 咗幾分鐘咧，個人因為個人未翻嚟。所以好似就四十分先至開始做嘢。洋葱啦、蒜啦、花粉啦，米水咧，一陣間咧，我淋濕濕地兜一兜個粉絲咧，都好有用。唔係粉絲，米粉。牛肚湯可能擺白菜又得，椰菜又得，洋葱同蘿蔔、蝦米咁樣。咁如果你有啲魷魚、魷魚絲咁樣講，魷魚切埋。就梗係更香啦！嚟嗰個早餐或者係嗌午飯咁，又簡簡單單，有埋個蛋絲，都幾好嘅。
主要喺呢度教味啊，因為咧淨個粉絲咧，我哋就淨係落少少鹽嘅。我已經攞啲暖水浸咗啦嘛，跟住就著少著少咁樣，咁就唔會煮到佢爛。水咁樣炒佢咧，都記得拎就拎起啲餸先啊！呢個好香，大人食仲可以加啲胡椒粉，嗱慢慢再煮到佢冇曬啲水分啦。如果你覺得未夠，你加多一次。
細菌咧，爹哋媽咪由細到大都講住緊要有個鹹鹹香香。一陣間倒啲餸落去煲完咧，我要將啲葱整熱佢。差唔多啦，熟咗淋咗，又唔黐。
餐食又得，午餐食又得。喂，細佬夠啦呢個，夾下夾下唔記得添。咁我都可以做個早餐啊。香蕉啊，食scone食香蕉，食yogurt好夠啦。咁今日嘅早餐就順利完成啦，炒咗個米粉，咁啊有個scone咧就鋪咗短片，咁短片咧嗰度就有食譜，但系就留咗牛油，大家牛油加翻115g咁樣啦。跟住就9点睇片，好冇？咁啊睇完片，睇下一陣間我出門口嘅時候，仲有冇時間同大家做 live 啦？記得幫我 like 同埋 share 啊！大家俾 like 就係好好嘅支持啦，感謝大家。咁啊，下個直播再見啦，拜拜。